開機而家。各位小朋友，我哋依家開始玩遊戲啦喎！認真聽，認真聽。我哋台邊咧有好多嘅物品，咁我哋要一齊記住呢啲嘅物品。我哋陣間會播放一片動畫片，裏面咧會有啲排列嘅順序，邊個排第一，邊個排第二，邊個排第三，大家一齊努力記住，然後我哋就會喺張台度恢復嗰個物品嘅排列順序。OK？ 準備好未？準備好，我哋就開始㗎啦喎！葉，有葉，葉俾我。Thank you.
OK， 咁我哋收埋啲生果啦。每組一片毛巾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而家唔有幾道具啊？咁我哋收翻埋個拼圖先。好。係咩嚟㗎？嗰個係道具嚟嘅。拼圖收好未？收好。咁呢個遊戲咧就係咁樣嘅，我哋台面擺咗毛巾，兩隻手仔唔準擺上去先，兩隻手仔。OK。咁然後咧，我哋 bingo 嘅時候，大家要做咩？搶毛巾，睇下邊個搶到嗰塊毛巾啦。O 唔 OK 啊？有唔明白指令嘅？冇聽到 bingo 嘅時候，可唔可以掂條毛巾㗎？OK，咁我哋試下玩一 round。
Hello。係。好，咁大家聽到知我哋去道後面，去嗰邊，去嗰邊。你有冇睇到我啊？請舉左手。請拍手3次。請左手摸右耳仔。左手摸右耳仔。左手摸右耳仔。OK。Bingo。OK， 各位老師有個分數啦，各位老師有個分數啦。咁我哋我哋唔好搶，我哋唔好搶。結束，擺翻啲毛巾喺張台，準備第二個。擺翻啲毛巾喺張台度，兩隻手仔舉高啲，兩隻手仔離開張台。準備好未？準備好未？我哋放低先，放低先。我哋兩隻手舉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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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兩隻手舉高。聽指令喎，請轉兩圈並跳一跳。請蹬左腳3次，右腳2次。請舉右手3次，然後用左手摸右膝頭。OK，Bingo。OK，取消呢個，取消第3 round 啦，擺低毛巾，擺低毛巾，擺低毛巾。擺翻低又得。係，我見過嘅。我哋手大家準備好未？OK，請轉圈2次，然後拍手掌1次，然後舉起左手。OK，請左手摸右膝頭，然後右手